大家好啊！安定村最近開咗間一人燒肉店，我梗係第一時間去試下佢。入到去拍嘅相片好精緻喎，50零蚊至到100零蚊已經有交易咯，啲套餐。最後捱咗個牛舌、牛五花、牛板腱3拼餐。入到去環境好企理下喎，幾乾淨。拍攝當日係閒日夜晚8點零鐘，人流50%滿啦，幾好唔錯。個餐啊嚟到啦，肉方面就牛肉啦，就3個部位，加個飯，一個溫泉蛋、沙律同埋湯，好似81蚊咁上下啦，立個下。有啲秘製醬油，試下個湯先。哇！啲色水白晒嘅，果然係冇味喎。個沙律都冇料嘅，淨係得個車厘茄嘅，唔係搞笑啊佢。落定3種醬汁先，試咗個牛腱板先。我哋一早落定3種燒汁先，韓式燒汁，同埋黃金燒汁，同埋鹽味燒汁。等啲肉一燒起，我哋就即刻可以試噶啦。我哋掉埋塊牛五花落去先，一次過，費事逐塊燒，嘥時間。試咗個牛腱板先，點咗個黃金汁。好硬喎，好一般啫喎。試埋個牛五花先，今次點個韓式醬。好，試埋佢先。佢又係得個鹹，又係硬，分唔出喎，同頭先嗰個牛腱板。嗱，話聲試埋個牛舌先。睇嚟都係伏味濃㗎啦。試個白飯應該穩陣啲係嘛，同埋隻雞蛋、溫泉蛋。喂，但係點解好似啲紫菜多過飯嘅？啲紫菜深不見底喎。試埋個牛舌先，點埋最尾呢個鹽味燒汁。哇！真係鹽味啊，好鹹啊！埋單110幾。好唔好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幅相係我之前去日本嗰度試嘅，都係一人燒肉，嗌咗5碟嘢，埋單都係200幾300蚊，加埋飲酒。正所謂冇比較冇傷害，啲人一有長假就留返啲錢去外地消費，大家明啦。